黃哥，咁小朋友12到16歲叛逆期嗰陣，點樣同佢嘅溝通會好啲咧？其實我哋屋企嘅小朋友有啲咩大嘅叛逆期，因為我哋溫華都有個朋友，咁屋企嘅小朋友有啲問題，我都同佢哋講，其實小朋友出問題即係大部分都唔係絕對，但係一大半問題都係出嚟父母身上，係父母嘅責任。佢有一個適當嘅溝通習慣，佢心同心之間嘅照應。而係錯嘅。中國嘅育兒方式係錯嘅。根據24孝咩山河四省儒家文化教育出嚟嘅小朋友都係錯嘅，嗰啲太虛假、太假啦。佢話要滅人欲存天理，呢個絕對唔啱。一定要承認人欲嘅存在，要客觀睇人欲咧。呢個真實嘅人欲就好似一隻狗㗎，佢就喺你屋企養住。呢個欲望係現實嘅，你只需要為人欲定規矩，而唔係唔承認咁存在。咁你先可以俾到小朋友一個正確嘅教養正確嘅世界觀。咁我同你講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問題就係你如果你將小朋友教得太有安全感咧，都會有啲自己嘅問題，就係佢會離唔開父母。呢個就係我自己嘅人生成長經歷，啱啱同我屋企個小朋友形成嘅180度嘅對比。大家都知我細個嗰陣其實冇一個特別開心嘅童年，因為我阿媽成日冇啦啦打我。睇咩特別原因，大家都幫我改咗個花名，叫兩條葱嘅啫，係冇咩事就啪啪聲咁打，搞到個小朋友細個開始就冇安全感。所以我報考大學嗰陣咧，其實係睇住北京地圖嚟嘅，我唔係喺全國地圖嚟揾邊間大學離我最遠。嗰時我見到有名牌大學最遠嘅城市叫廣州，我就冇咗廣州。講句唔好聽啦，如果中國地圖再大啲，如果中國地圖可以伸到越南，我就真係會報胡志明大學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想離開原生家庭，想離開父母，佢哋真係煩到爆，真係有毒。英文叫 toxic 啦，就係我哋屋企喺我18歲之前咧，我父母嗰個原生家庭真係 toxic 啊！佢哋唔識相親相愛，亦都唔識點做父母，邊人教過佢哋咁嘅嘢？係啊，對我嚟講就係咁，對我媽嚟講我就係一個打擊啊。跟住無論我哋學業上點努力咧，喺學校嘅幾多獎狀，都從來冇讚過我，永遠都係話你同最叻嗰個仲差少少，你永遠都係接受呢啲負面教育。咁樣佢對我嚟講，我就特別想走得遠啲啊。到我大個嘢之後，當我終於醒覺自己組織家庭之後，我對住自己個仔女就做翻相反嘅事。我絕對唔會俾我經歷過佢嘅傷心事發生喺我下一代身上。結果大家都見到啦，個小朋友好好，好有安全感。喺溫哥華讀大學咧，每個禮拜都要翻屋企。講句唔好聽嘅，我真係覺得好煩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你大個嘢，你可唔可以離開下？你可唔可以走遠啲啊？你可唔可以行遠啲啊？你咧，你咁樣根本睇時間拍拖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佢一啲危機感都冇，一啲安全感問題都冇即係佢已經入咗佛系狀態啦，佢都唔想要無欲無求，所以佢就唔拍拖。你咁樣就係個仔女大個嘢都唔拍拖，父母都會好擔心嘅。所以其實世事嘅冇完美嘅，大家都知啦。換邊個都一樣，講真。佢同老鍾頂帽比有咩意思啊？啱中國傳統嘅父子關係咧，阿爸就係皇帝嘅。其實呢個都係錯嘅，絕對要推翻啊！其實我老豆都唔係咩明白人，咁細個想管我都管唔掂。等我大個嘢，我好快就超越咗嘅。即係我25歲就已經超越咗佢50、52歲嘅成就。到我30歲嘅時候，佢3世都追唔上啦。所以佢就開始對我偏咗嘅，試圖用啲 PUA、煤氣燈嗰啲話術嘅對付我咧，佢都係我老豆做嘅。嗰個老頭老軍頭成日講話孝子不如順子啊，因為我好孝順嘅，我真係好孝順嘅。無論係錢定慾望方面，只要佢要，我即刻就滿足咗。孝子不如順子，咩意思啊？即係你要聽我話，要順我憑咩啊？你係個唔通我都要做咩？我屌，明明左邊係啱，你硬係話右邊啱，我就要順你咩？咩孝子不如順子，我理都唔理嘅，搞到個氣到唔得嘅。所以呢件事都要顛覆下啦，因為我哋而家都係出錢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唔曳啊。以前我未有小朋友嗰陣，我真係矮3寸，因為佢係老豆啦，我唔係啦。但我而家都係老豆，你仲想扮咩啊？所以，咁我哋點會培養到你出嚟啊？我去完你之後，我對呢件事真係反對啊！呢件事我真係反對。有啲嘢真係天生嘅，我講真，真係天生嘅。
如果我有而家咁嘅原生家庭，我應該比而家嘅成績高好多啦。所以呢件事錢到位就係孝敬啦，唔係錢到位就係孝啦，但係唔係信啊，信係唔同噶，信就係你聽佢講乜，你又要聽嗰個先叫信啊，隨手而立啊，好似臣子咁對住皇帝嗰啲先叫信啊，嗰啲唔係臣子。如果全部都信嘅話，人類就冇發展啦。你睇下，所有個仔都唔及老豆嘅，人類而家仲喺山頂洞住緊啦，仲喺樹上啦，咩都發展唔到，一定要超越上一代先得。